呢間喜聚咧位於旺角啦。其實之前咧我已經拍過2次嘅嚟呢度，咁啊差唔多年幾2年前拍過㗎啦。咁啊之前咧我唔記得大家記唔記得啦，我係喺度挑戰大胃王啊，食雞子食100粒，咁我食咗80幾粒咧。頭暈啊，食唔到落去啊，係啊，咁啊，今次咧再嚟到呢度咧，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咧佢午市推出一個超特惠套餐啦，有2個餐嘅 A 餐咧就可以食2個半鐘 ，B 餐咧就食4個半鐘。咁有咩分別咧？嗱 A 餐咧就可以任打邊爐啦，牛肉啊、豬肉啊、羊肉都可以食到嘅，成人收費咧138蚊啫，真係超抵食㗎啦。B 餐有咩唔同咧 ？B 餐就可以食多2個鐘之外咧，佢仲可以有呢個海鮮，咁啊有韓國蠔啦、虎蝦啦。咁同埋有手工點心，即點即蒸即做嘅，係啊，咁啊超過16款點心嘅，咁啊點心裏邊咧佢就定期會轉嘅，係啊，所以咧你今次嚟同下個月嚟咧有機會食到唔同嘅點心㗎，咁啊但係價錢又貴少少啦，178蚊，喺旺角嚟講咧呢個價錢係經濟實惠㗎啦。咁今次咧我嚟咧就係食佢個 B 餐啦，由朝早11點半咧食到4點鐘。除咗打邊爐之後，就有雞煲嘅。雞煲一埋咗位咧，揀好個餐咧，佢已經到咗㗎啦。出面就有火鍋配料嘅，唔講咁多。依家即刻睇下有咩食啦。先睇下出面自助區啦。咁啊呢度有啲蓮藕啊、薯仔啊，仲有啲手拍青瓜、鳳爪。雞翼尖都有㗎。呢一邊咧就知水魷魚、牛柏葉、鵝腸、牛骨水、豬粉腸、雞子、豬肚、豬潤、鴨舌、午餐肉、腸仔、蟹柳同埋各種唔同嘅丸類。另外上面有啲係蔬菜類啦，粟米金菇同埋一啲唔同嘅菜品，仲有三文魚頭添。另外麵方面咧，仲有淮山麵啦、烏冬同埋出前一丁。咁另外喺冰櫃嗰度咧，仲有稻庭嘅烏冬添啊。咁另外雪糕方面咧，佢有一啲 Coco Berry 嘅本地嘅雪糕啦、雪美糍啦，上面亦都有一啲嘅豆腐花啊、啫喱啊、桂花糕同埋泡芙。呢一邊咧有啲炸魚皮同埋炸響鈴啊，佢哋嘅響鈴咧係新鮮炸出嚟自家炸嘅添啊。呢度咧就有啲豬紅啦，好入味噶，落嚟送公仔麵咧一流噶。另外呢度咧牛雜煲啦，有唔同嘅牛筋牛腩啊，特別係牛筋啊，好腍好好食。咖喱豬皮魚蛋咧，我幾年前都食過啊，依家都仲有。嗱，個魚蛋咧好大粒，拍得住長洲魚蛋添啊。最後睇睇出面調料區啦，有唔同嘅火鍋調料啊。另外如果唔想煩嘅話，可以試下佢哋嘅山椒王啊，六哥推介秘製山椒汁啊，少少辣辣地，幾惹味噶。而飲品方面咧，場裏面有咗3個飲品櫃嘅，咁啊可樂咧就喺後面嘅位置啦，其他飲料啊，例如啤酒啊，其他樽裝罐裝嘢飲咧，場嘅門口位同埋中間位都會有提供啦。嗱，翻埋位咧，等緊個雞煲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食咗呢個蘿蔔先啦。哇，超入味，超腍啊！另外咧，佢嘅魚蛋都好正嘅，咬落去咧好有空氣感，大粒，少少咖喱味啦，唔辣嘅，不過有。咁啊，另外呢個雞煲咧，咁啊炒完一陣之後咧，我諗炒30秒左右咧，佢就會閂翻個蓋啦，再焗一焗佢啦。呢個過程咧維持3次。佢話咁樣咧係會最入味啦，同埋啲汁咧係會最濃啊、最結啊，咁食落去咧就會最香、最惹味啦。試下個汁好唔好食先？哇，好香！聞落去有種少少麻香嘅感覺，麻辣個香味啊！我終於知點解佢要將3次啦。佢控制個火候咧，校到好，唔係話太高火啦。咁樣兜咧，佢咧個肉質超嫩滑喎，同埋咧嗰個雞煲個醬汁咧超正，超惹味。佢係少少辣，但係好惹味嗰種少少辣咯。雞煲係任添任食嘅，午市火鍋放題咧就會送一碟山氏一口牛俾你噶。咁上面有少少滑沙皮啦。咁啊，食完雞煲之後，佢就會用呢個鑊咧，就會煎一煎嗰一口牛嘅。咁啊，佢切得比較薄，煎2煎好快食得噶啦。佢撈埋一啲雞煲嘅醬汁之後咧，好香好惹味。嗱，食完雞煲之後咧，職員咧亦都轉咗一個打邊爐嘅煲俾我。不過喺打邊爐之前咧，佢哋亦都上埋呢個花膠海鮮蒸鍋。呢個海鮮蒸鍋大火蒸8分鐘就食得噶啦。裏面有啲元貝、扇貝、魷魚、粉絲同埋金菇等等。另外，因為今次我哋嗌 B 餐啦，其實仲有個優惠噶，只要咧你點讚啦，同埋關注佢嘅微信影音號咧，就會送一碟迷你嘅花菇花膠俾你噶啦。另外火鍋配料除咗出面攞之外咧 ，QR code 落單咧都有啲肉類噶，手打牛肉丸啊，仲有一啲牛板腱、牛頸脊同埋特級牛舌，仲有紐西蘭嘅羊肉片。同埋西班牙嘅黑豚肉都有得食喎。另外咧，呢個係 B 餐先會有得食嘅韓國蠔啊。嗱，雖然唔係話好大隻，但係咧個蠔味都好重，好好食噶。手工點心咧亦都係透過 QR code 落單噶。嗱，呢個紅米腸咧係特別要推薦啦。個皮咧係黏黏糯糯啦，但係中間咧有陣薄脆喺度噶，口感食落去層次好豐富啊。兩個蝦餃咧都好大粒噶，咬開俾大家睇下，裏面咧幾足料啊，全部都係蝦肉嚟噶。咁啊，佢哋嘅所有點心裏邊咧都係即叫即做噶。呢個咁撈
多雲吞啊，同埋一個芝麻球啊，全部都係好新鮮熱辣辣噶。另外呢一個咧就係個威靈頓嘅牛肉酥啊，店長又推介噶，不過我唔食牛肉啊，就試唔到俾大家睇啦。嗱，另外仲有粉果大大粒啊，仲有粟米魷魚餅啦，但係咧油份係比較重啲啦。另外仲有叉燒腸啦，不過不失。燒賣咧都有兩款噶。一款咧黃色燒賣咧，我哋平時香港食開嘅蝦肉、豬肉燒賣。咁另外白色呢個係咩嚟嘅呢？咁佢就叫做市橋燒賣啦。咁佢係用鯪魚球再加少少豬肉啦，同埋一層臘肉擺喺上面咧製成嘅。佢係番禺嘅懷舊點心嚟㗎，好多地方香港已經冇得食㗎啦。嗱，另外呢間餐廳嘅點心真係好有誠意啊！你睇下佢呢個嘅流心奶黃包。哇！黐線啊！我食過咁多奶黃包，未試過咁樣嘅成碗湯咁樣倒出嚟啊！啲奶黃哇，又香又細滑啊！呢個嘅奶黃包真係必食推介啊！個造型都好特別嘅。呢一個咧其實係鹹水角嚟㗎，但係佢造型咧做到成個蘿蔔仔咁樣，幾可愛幾得意嘅。嗱，除咗個樣賣相 OK 之外咧，你睇下咬落去之後出晒煙啊，熱辣辣香噴噴，同埋咧裡面嘅餡肉咧係好足料㗎，可以提供打卡嘅又唔止呢個蘿蔔仔嘅喎，仲有呢個雪卡。咁睇落去係咪咩朱古力味咧？咁樣咬落去，原來佢係鹹嘅喎，裡面嘅餡咧係蝦肉嚟嘅，另個皮好脆啦，裡面嘅蝦肉鹹鹹地，食落去配搭咧都幾好食嘅，超乎咗我對一般春卷嘅想像啦。好多人嚟呢度食點心咧，都會叫呢個雪卡咧嚟打下卡咁樣嘅喎。嗱，喜聚最近咧都提供咗呢個無限時任食嘅套餐啊！如果你係 WhatsApp 咧或者打電話嚟預約嘅話咧，再關注埋佢嘅 IG 或者影音號，就可以享有呢個9折優惠噶啦。咁另一個優惠係咩呢？如果你喺晚市放題時間啊，4位以上訂座及預訂嘅話咧，每台你贈送翻呢個嘅避風塘脆皮鹹豬手一份噶。嗱，大家有興趣嚟嘅朋友咧，大家可以喺油麻地站啦行過嚟8分鐘，又或者喺旺角站咧行過嚟係7分鐘嘅啫。如果你遠少少，旺角東行過嚟咧都係10分鐘左右嘅咋。嚟到之後咧，你會見到一個好大嘅喜聚火鍋嘅招牌，行入去咧搭呢撳1字樓就到噶啦。